呢一度係康康 Airline check-in counter 啊，後生好多日本咧好多都係 shopping 嘅，買件大件嘅嚇。坐香港 Airline 可以坐廉航咁，要去到呢個星際呢、個登機閘口嚇，好耐冇嚟過啦。以前坐啲香港快運先嚟呢度啫，估唔到又嚟到呢度啊！而家就喺呢度等緊上機去仙台，咁呢度有個旅行團東瀛遊嘅，咁真係好耐唔坐飛機都冇撞過香港嘅旅行團啦，真係今時今日原來仲有旅行團嘅嚇，好奇怪啊！而家9點半鐘飛機咧，而家8點半鐘等緊，咁呢個環境係幾好嘅就坐喺度啊！咁呢度 Hong Kong Bank 嗰啲嘢啦，飛機應該嚟咗啦，另外拍緊另外一邊你望唔到啊！航機正補充業。好耐冇坐咗 Hong Kong Airline 嘅 flight 啦，幾年前啦。咁睇熒光幕有個熒光幕板呢度啦嚇，咁呢個掛衫嘅，咁好少可有呢個設施嘅啲掛衫。USB 插頭啦呢度啦，咁一般喺下邊，呢個擺喺上邊啦。咁呢有個mobile啲傳統舊式嗰啲啦嚇，即係彈出嚟好少啦。咁呢啲嘢基本啦，台就唔使講啦。係呢個比較特別啲嘅呢個掛衫咯，同埋呢個飲品啊，好少有齊啲嘢㗎。香港 Airline 禮物包，咁睇下啲咩先？有啲醬咗嘅嘉頓餅乾啦，應該有個蛋糕仔啦，都係嘉頓嘅香港品牌。咁呢個 Kiss，OK，樽水喎，幾好啊！呢個西藏100礦泉水天然，呢個上咗市公司㗎，咁呢個袋仔幾靚㗎 ，OK 啦。出咗仙台機場啦，喺出閘咧得一班機嘅，基本上唔使等就出到啦。咁呢度有呢個好過癮乜嘢？呢度有一個單車坐單車位喎，正喎，咁有 locker 啦，基本上有停車場收費啦。咁呢門口有個台灣團啦，頭先我有一個香港團啊。咁呢個嘅仙台國際機場 check-in counter 國內線，咁對面咧就係鐵路啦，去市中心嘅咁你個對面啊，咁咧就頭先啱揸1分鐘就搭唔到嗰班火車啦，市中心咁要搭3點28分咁嘅火車啊，咁先有啦。咁呢度喺2樓連接咧就可以去到嗰個火車站啦。28分等翻，咁正路趕唔到4點鐘嗰班車去新清心啦嚇，希望有4點鬆啲，4點半有啦，唔好等1個鐘頭啦。仙台機場火車站啦，咁呢件好細嘅，唔使排隊出到站。如果個飛機唔係 delay 10分鐘，我應該趕到3點08分班車趕到尾啦。OK， 咁呢個機場咧彈珠啦。嘅嘢啦，咁呢個咩仙台空航影相嘅小朋友玩啦。咁呢度買飛啦，都係標準嗰啲嘢啦，買飛售票處呢度OK， 咁仙台空航仙間線 yes，OK， 日本買飛嘅圖啦，咁有仙台住啦，仙台呢度機場空航，咁睇都買咗飛啦，660 yen 啦。咁入呢度放錢，咁呢度就出飛呢個找錢咯，都係咁啦。好細呢個機場鐵路咁呢度咁啦，咁2節咁2號閘就3點28分開車好簡單呢度咁呢個機場仔2番線。即係2號月台意思啦，咁28分先開車，咁我已經送媽媽行啦如果08分就趕餐死呢度咁陽光普照，20度溫度，你有冇頂嘅溫度呢啲嘢傳統嘅火車仔啦OK，
啊！真係大鄉里居然即係符碌啊！真係攞張面雪，將車飛跌咗地下。OK， 係啊！而家到達咗新青森站啦啊！頭先仙台站太匆忙，冇時間拍片啊！咁你啊頭先坐呢一個車新幹線嚟嘅啦，啊嚟咗佢叫做新青森站啊！新幹線啲火車咁嘅樣噶啦，錯噶啦 OK， 咁啊就係咯，嚟呢度凍好多啦嚇，10幾度一度啊，嚟到北啲就凍啲啦嚇。哇！頭先喺個仙台站得幾分鐘，又要買嘢，又要上車，真係複雜啊！而家拍嘢啦。呢個阿毛尼嘅車站有靚女啦嚇，係青森站啊，嚟呢個站啊嚇，咁啊嚟嗰度咧就第3次呢度啦嚇。最後一次嚟啦，呢個應該唔好再。頭先係坐呢一隻咁嘅 local train 嘅巴士嘅火車嚟呢度啦嚇。咁啊呢有個新淨啲嘅火車，呢個靚啲㗎，唔知係咩線啊？你青森呢度嚟到啊。OK， 呢個一出青森站前有個周邊圖地點啦，揾下聽日去咩車站先啊？揾到啦，11號車酸湯溫泉JR 北雪嘅OK， 11號巴士站。好嗱，以前嚟過問句嘢好好噶，個女人嚇。咁11號車站喺正旅遊局呢度啦。聽日就呢搭巴士，第一班車係8點10分7點半到咯。咁我住呢間酒店，而住過原來我應該住過呢間㗎，住 cheap 呢間㗎青森酒店。第一次嚟就係落大雪，行都行唔到㗎呢間日本嘅嘢點樣 cheap 到就咁上下啦嚇。出咗 lift 俾個走廊光門，我就住315號房啦。一入到嚟插時卡啦 ，OK， 咁就 room tour， 一啱望晒單人房，經濟型客房，400零蚊港紙一晚，香港價錢啦，包早餐。OK， 咁呢度 OK 啊。住過呢間酒店，原來一望就望到下邊呢個旅遊服務局啦。咁有個 shopping mall， 咁邊度就對正火車站，就方便低數就賣 cheap 嘢啦，係咯。咁我而家落食嘢，買啲裝備。旅遊局對出就係聽日坐巴士地方啦，巴士地方，所以呢個就邊度都唔去啦。已經6點半你見好日山莊有啲 hiking 嗰啲嘢賣喎嚇，係咯。咁你望晒房，一張床，一個書台，唔算窄啦個房嚇，係咁咯，有嘢嚇。咁佢呢一個咧就係啦，呢一個就係嗰啲廁所啦，都係咁嘅入口燈。浴室燈係啦，呢個啦嚇，一眼望晒，好搞掂。嚟到食個拉麵先，呢個青森呢個咧就價錢貴啲，1100 yen 啊，即係60蚊碗啦。但係香港食100幾蚊碗啊，好傳統嘅要坐吊腳凳嘅。OK， 醬油拉麵望到好細面嘅喎，1100 yen 啊。咁呢度就日本嘅拉麵店啦，嗰啲筷子前景特別啲㗎，水又唔斟要自助嘅咁啲好堅嘅，有埋英文名㗎。頭先嗰度問就好招積嘅，識講英文幾好聽㗎啦。喺火車站上蓋一個百貨公司啦，行一行啦，咁冇乜行程啦，有喺酒店對出，咁行一行啦好舒服入到嚟喺辦公室，睇下啲香港冇嘅嘢啦。睇嗰啲碗啦，瓷碗啦，日本陶瓷好貴唔係平嘅睇下陶瓷啦。OK， 好咁睇下咯。呢陶瓷300 yen 個平喎，唔貴。碗咧500 yen， 不過20蚊個碗，用香港60-70蚊都靚嘅。呢啲應該唔錯，睇落去500 yen 一個喎，但冇人攞啲碗翻香港啦。呢啲陶瓷碗好靚啊，500 yen 一個咋。呢做飯碗就好啦。如果有行李孭大篋就買10個8個翻嚟啊。香港買60-70蚊個日本做嗰啲，呢個 size 啱啊，哼哼聲啊，好靚啊呢個啦。嚟到一個飾物店啦，咁Daiso即係10蚊店豬啦，香港有多間
咁啊睇下有啲咩睇啦。哇，琳琅滿目。可惜仲要孭住嘢行到全程，唔敢買嘢。第一站買嘢唔得點啊，去到最尾一站仙台先買嘢啦。而家咧就嚟到呢個清心駐嘅中央大街，咁樣咧就應該第二次嚟啦。第一次嚟咧就漫天風雪嘅嚇，真係唔係講笑，行唔到嘅完全。咁係啦，隔離睇一睇啦嚇，揾食睇一睇嗰啲海鮮整係2800已經係太誇張啦。咁生薑燒又太普通，真係好多嘢諗嘅啫。行下大街嗱，幾舒服喺度啊！今日就冇行程啊，坐飛機去到仙台，跟住由仙台機場坐火車到仙台站啦。仙台站就坐新幹線嚟到新清心，再轉一程，即係落火車先到呢個清心駐啦。咁住宿地方就喺火車站對面啊。呢度嚟個印象好大印象啊！而家食個清心當地嘢帆立貝啊，帆立貝呢個特大，咁即係帶子啦。個門口幾靚，頭先有一個帆立貝套餐就2400，咁呢個1200食2嚿得，因為喺食咗個拉麵已經幾飽啊。食完1200唔夠啊，加得個帆立貝500，咁你都 OK 啦，2000蚊埋單，yen 唔係蚊啊。火燒龍翔雞，OK。火燒龍翔雞度啊 ，OK 搵食啊！好啦，坐定定，叫咗中間呢一個帶子套餐定食1200 yen 包埋。如果好味唔夠飽，就加多一個串燒帶子啦。咁頭先食咗個拉麵已經有啲飽嘅，但又唔可以唔食嘢喎。咁呢環境幾靚嘅嚇，冇乜人上嚟食，好奇怪係嘛？我差唔多包場得2圍台有人啫，因為飲酒多㗎，好似我咁食呢啲好少嘅。咁咧定食碗飯啦，食個拉麵。晏晝3點先食咗2個飯團。好啦，咁食緊呢個啦。今日就買咗少少嘢啦，嗰啲美西飯速食飯啊，呢度賣為20蚊港紙一包，香港有咗 discount 都成45蚊啊！如果冇 discount 特價就52啊！上次去東京嗰度見到有㗎啦，買完4包先啦。最尾嗰站如果喺仙台有咧，再整多4包嚇，即係一半價錢。露營用嘅速食麵、速食飯啊！呢個帆立貝咧就帶子套餐嚟咗啦，熱騰騰等咗20分鐘嚇，碗飯夠大碗，真係夠晒飽啊，唔使再加嘢嘅嚇。一個帶子套餐，覺得帶子太好味，再叫多一個串燒帶子嚇。哇，正晒咯！而家呢度咧有清心啦站嘅對面嘅一間酒店啦，經濟型酒店啊，一間房望晒啲標準嘅經濟型酒店咧，就係12平方或者11平方米嘅啦，一張雙人床啦，咁台仔有個窗，個窗就望到正清心火車站啊！原來以前我住過呢一間㗎啦，第一次嚟開放咗，疫情呢日就冬天嚟，冰雹大雪，真係即係飄雪得好暴雪啊！今日嚟到就而家係少春天啦，即係日頭就15、16度啦，而家黃昏就10度啦，咁好舒服啊！頭先出咗去食咗晚飯啦。咁今日冇行程嘅，主要就由搭9點半鐘機啦，由香港飛去仙台。仙台咧以前冇直航機嘅，最近開始航機有幾個航司做啦。由仙台坐火車站，坐普通嘅火車去到仙台站啦，就嗰個大城市東北最大嘅城市啦。咁喺嗰度咧就揾咗輪先揾到嗰個可以攞嗰個火車證嘅地方啦，跟住買埋車飛，即係用自己搞掂啦，冇求人啦。喺嗰度坐新幹線咧，1個半鐘頭嚟到新清心，跟住再轉火車先到清心站啦，落嚟就係啦。咁落到嚟而家幾舒服㗎，差唔多6點半先到呢度啦。搞嘢，今日冇行程啊，放低酒店放低就去咗
酒店上面嗰個百貨公司行下啦。咁啊買咗幾樣嘢，最抵嘅呢樣啊，最抵嘅呢樣啦。頭先講過下啦，最抵呢一隻嘢啦，呢隻麵啦嚇。咁就20蚊港紙到啦，香港要賣40零蚊嚇呢隻粥食麵啊。咁啊冇乜特別，咁啊行一行大街，以前行過啊，以前落大雪咧就成條街都有2、3尺雪頭，而家春天好舒服啊。咁啊食咗個帶子套餐啦嚇，好好味啊，1200搞掂啦。咁啊食低咗嗰啲錢就食咗個拉麵啦，就醬油拉麵麻麻地啦，冇乜肉。咁啊帶子拉麵真係幾好啊！食完之後好味，再 encore 多兩個帶子，咁啊食咗2000円。食2000円100蚊啫，港紙鬆啲啦嚇，平靚正啦嚇。咁啊加埋拉麵1000円，咁啊今晚食咗3000円。今晚冇消費啊，咁啊係食嘢咯，冇行程啦。咁聽日先去一個叫做奧賴約咩溪流啊，就有啲溪水啊嘛，去個咩湖咁啊，唔記得名啦。咁我會聽日住一個好出名嘅酸湯溫泉啊。咁啊啲雜誌介紹嘅，咁啊聽去嗰度。咁啊，玩法就有啲調轉啦。我先去咗嗰個奧賴約溪住酸湯溫泉，走先由嗰個酸湯溫泉走，之後後日先走啦。咁如果嗰個八甲田吊車係唔開嘅話，就唔去 bypass 啦。早啲去到呢個城江嗰度喎，玩下啲城市啦，好啊。今日就係咁咯。咁而家寫下 blog 喺度啊，好輕鬆，好舒服啊。啊，今日冇行程啊，嚟咗呢度㗎啦，好意想唔想㗎啦。